萬預算可以請到點樣嘅日常品質佩戴款？有位粉絲過揾錢錢，你睇佢送嘅果籃，連果籃都可以做到咁短。你話我哋做翡翠嘅係咪要更加勤力先得？講翻日常嘅品質佩戴款，仲係將錢咧花喺刀刃上，主要睇呢個料啦。其次咧就簡單嘅扣頭雙嵌咧，佢就好啱日常戴。大家係咪已經知道先睇種水再睇色？呢位咁有品味嘅粉絲咧，佢中意一啲種水帶色嘅，而且個頭唔好太細。哪怕係日常佩戴嘅款式，佢最終都係為咗傳承落去俾自己嘅仔女嘅。我就同佢揀咗一啲咧可以貼身戴嘅福瓜，比較有品質嘅垂吊感，大件帶種水嘅福瓜，好有光感，好大氣，型比較正嘅呢個福瓜。你睇前邊呢度鑲得幾厚，成個扣頭好厚嘅種水帶滿綠色，都係小萬嘅價位。好大件嘅一個料，好厚身，作為日常無論你襯新中式又好，或者好 casual 嘅衫又好，佢都係好啱嘅。呢件嘅福瓜咁冰潤通透嘅感覺，長壽果渣福瓜嘅一個錘形，呢種嘅錘形瓜好似佛手瓜咁樣啦。精緻啲嘅款亦都有嘅，簡單加個滴水嘅扣頭，佢都係好舒服。如果係個頭細一啲嘅，小萬嘅價位可以請一啲好冰重嘅貨啦，呢個款咁樣。好有膠感，貴精唔貴多，收一件啱自己氣質嘅品質入門款，相信你每日戴住佢，帶出自己嘅氣質同埋光感。翡翠咧就好似我哋嘅老朋友咁樣，當你揀到件啱眼緣嘅翡翠，每日賞心悅目，帶到你開心，呢個亦都係育養人一生嘅秘密。我哋做品質翡翠已經好多年啦，如果有諗法嘅，多啲同錢錢交流一下，關注我，請翡翠唔